劍擊嘅朋友呢，真係千祈唔好錯過。咁啊一路啊今日呢鎖定我哋港台電視32。咁啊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喺直播畫面都係會同大家呢，喺呢個係階段淘汰賽嘅時候呢，都係鎖定咗喺呢個藍色劍道啊。咁啊，接住落嚟呢，我哋就將會係繼續留守喺男子花劍32強嘅賽事。跟住落嚟喺藍色劍道呢，頭先見到啦，兩位劍手包括咗呢就係有阿黃永佳同埋蔡子樂嘅。係啦，咁啊係。咁啊，蔡子樂呢，咁就其實都已經係青年軍嘅代表隊㗎啦。咁佢呢，亞青都啱啱嘅亞青呢，咁佢個科威特嗰度都攞咗呢個花劍嘅團體金牌嘅。咁所以呢個實力呢就不容置疑嘅。咁亦都係可能嚟緊香港代表隊嘅，即係有機會嘅做到個成員之一啦。咁所以呢，個實力係非常之強勁嘅。係啦，咁啊蔡子樂個即係亦都係左手持劍啦。咁啊喺個身形同埋喺個協調性上邊呢，都係喺我哋所謂叫做即係港隊青少年花劍組裏邊嚟講呢，都係相當之即係控制唔錯嘅。咁同埋蔡子樂其實而家已經成為咗全職嘅運動員啦。咁啊其實喺一個系統嘅訓練底下啦，咁啊亦都有足夠嘅體能啊、技術啊、戰術啊，甚至乎心理嘅訓練呢。其實佢哋係可以叫做接上去成人組嗰條接軌啦。其實真係指日可待啊！咁啊，同埋而家其實有好多青少年運動員呢，即係我哋香港嘅運動員呢，其實都會去參加一啲青少年青年世界盃嘅一啲分站賽事啦。咁啊，希望透過即係多啲嘅呢啲對抗性嘅賽事啦，可以攞到多啲嘅一啲經驗啦。咁啊，對於佢哋將來譬如升級啦，即係年齡夠嘅時候，去到成人組嘅時候呢，嗰個接軌都會係比較好啲啊。係啊，咁啱啱呢做呢個叫做動作啦，咁就係一個稱劍嘅動作嚟嘅。咁就裁判呢就會 make sure 呢，佢哋把劍呢個劍尖呢係夠500個 gram 嘅。咁因為呢，如果你唔夠500個 gram 呢，即係代表你刺落去呢，好輕鬆就可以攞分啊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嘅規定呢就要你個掣呢撳落去有500克嘅力呢先會着燈嘅。咁所以確保你真係刺中先攞分。咁啊，講翻蔡子樂，因為佢係左手嘅運動員，所以咧佢就會安排喺左邊嘅。咁啊，以確保咧兩個運動員咧可以面對住裁判咧，容易啲去睇到佢哋有冇犯規嘅情況啦。係啦，咁頭先鏡頭影到嘅裁判呢，其實就係朱永康啦。咁亦都係我哋前港隊嘅成員，亦都係亞運男子花劍團體賽嘅呢一個獎牌得主啊。好，咁啊，而家蔡子樂咧就向前進攻，咁但係刺中手腳就無效嘅。阿連，蔡子樂嘗試做一個圓碌防守還擊掟心口，但係唔着燈啦。咁啊後尾俾阿黃永佳做嗰個防守還擊係無效嘅。咁啊蔡子樂都係打得比較主動少少啊。咁啊繼續都係上步啦，做咗個直接進攻，刺到膊頭附近嘅位置啦，咁啊成功攞到第1分。咁啊見到其實蔡子樂嗰個移動都好順啊，但係呢一劍呢就上咗去入咗距離，就有少少冇準備啊，俾阿黃永佳呢做咗個搶攻。黃永佳咧見到佢咧，雖然咧你見佢步伐咧唔係話好穩陣，但係咧佢勝在咧佢前後調動咧都多嘅，你未必咁快可以估到佢上邊，所以啱啱蔡子樂俾佢搶咗一劍咧，都正常嘅。咁但係咧，對於一個經驗嘅運動員嚟講咧，其實打你2、3劍就知道你嗰個距離係如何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會慢慢掌控翻個比賽嘅，相信係蔡子樂。咁啱啱都俾阿黃永佳咧做咗個搶攻。呢一劍其實即係蔡子樂突然之間出手有少少猶豫啊。係啊。咁啊比分啊追平去到3-3。呢劍咧蔡子樂上前，咁啊捉阿黃永佳做翻頭先嗰啲搶攻出嚟就，但係蔡子樂一防守還擊就擊中手啊，無效嘅。好呢劍咧進攻。防空啊，係咯，但係蔡子樂防唔到啊，第一劍。都俾咗蔡子樂進攻得分。佢俾咗蔡子樂進攻。係啊係啊，其實我都覺得黃永佳。我覺得蔡子樂防空喎呢一劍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。不過有時係咁㗎啦，咁啊裁判都係其中一環嚟嘅，咁你都要去適應到你自己，除咗對手自己之外，裁判都係好重要嘅因素啊。咁啊進攻先得分。
好，呢劍係防守還擊嘅。始終兩個可能喺個能力上邊有啲分野咧。其實蔡子樂佢只要上步做少少觀察，就已經可以變化係做進攻啦，定好似頭先咁樣做個圓碌防守還擊啊。係啊。咁啊，不過佢都受制住黃明佳會突然間搶出嚟啊，所以你見佢上前都比較小心。比起頭先阿 Ryan 咧上步咧，其實佢真係要小心啲，因為佢突然間搶出嚟，就變咗你想進攻嗰個距離就冇咁順。好，呢劍咧雖然咧跳咗出去，但係咧因為蔡子樂做咗防守咧，如果擊中都會計嘅。好，呢個擊打進攻嚟嘅。咁啊，蔡子樂上前打開咗啊黃明佳把劍，刺中得分。係啦，擊打進攻冇燈啊！咁啊，睇蔡子樂會唔會試一試劍先？呢一劍呢，應該就係蔡子樂擊打進攻嘅，咁但係就冇燈。咁啊，裁判試咗冇問題，比分啊照計。蔡子樂領先住4分，8比4。嗱，呢啲劍其實蔡子樂係好劍嚟嘅，但係爭少少準程度，因為已經係幾劍都係進攻啊，擊打進攻都係刺咗無效啊。好，呢劍咧雖然大家見到蔡子樂好似慢上咁，但係因為蔡子樂咧先上步啊，咁做咗一個持續威脅，所以咧當黃明佳想打出嚟嘅時候咧，蔡子樂都係依然一個進攻刺中得分嘅。好劍啊！主動上前攞劍。裁判判咗擊打進攻，領先到10比4啊！係啦，咁啊黃明佳而家唔敢搶出嚟，因為頭先蔡子樂咧上前防咗幾下，都係好成功嘅。有時就係咁噶啦，因為咧朱 Sir 都比較嚴啲喎呢一場。係啊。頭先呢個黃牌就係俾阿黃明佳偷步啊！裁判咪嗌開始就已經移動啊！咁啊，蔡子樂做一個防守還擊咧，又係冇燈。咁啊，俾阿黃明佳做咗個延續得分啊，冇阿 Ryan 咁好啊！佢嘅防守還擊，咁啊有時咧可能佢呢啲即係要掟把劍落去刺落去嗰啲，可能咧個角度未必做得咁好，咁所以咧有時咧就會晾住咗冇燈。蔡子樂啲落手有少少猶豫啊，幾劍啊！頭先防守還擊冇燈，跟住再接個圓4防守還擊又係冇燈，俾阿黃明佳有延續攞多1分。好劍啊！好，呢劍進攻完之後咧，對方防守還擊嘅，不過咧再接一個反防守還擊啊，咁啊中間已經有2個來回㗎啦，咁啊蔡子樂得分。好劍啊！呢劍控制得好好啊！雖然蔡子樂大家見到佢好似停一停步，但係黃明佳咧想跌出嚟吉嘅時候咧，其實想避嘅，但係咧最後蔡子樂落到咧，所以都會係蔡子樂得分嘅。係啦，蔡子樂都打開咗個人啦，只要佢肯落手咧，其實個問題就唔大㗎。前面嗰啲嗱呢啲又係防咗，有一少少猶豫。咁啊，黃明佳都係其實都係只係能夠通過呢少少蔡子樂嘅所謂叫失誤啦，或者佢有少少諗法猶豫嘅時候咧，就只係能夠做到搶攻。你見啦，黃明佳其實都打唔入啦。呢劍又係蔡子樂圓碌防守還擊掟膊頭，又係冇燈。咁啊，俾阿黃明佳嗱，咁啊要睇下佢有冇犯規喎。而家呢一劍啊，朱 Sir 睇下，其實呢就冇乜嘅。係啦，好難估啊！朱 Sir 個樣咁認真。咁啊俾咗。咁啊黃明佳犯規。俾咗埋對面嘅，因為紅牌咧，之前已經有個黃牌啦，再犯一次規咧，紅牌咧就對面就要加1分，咁啊完成呢個比賽啦。咁啊，其實頭先呢一場咧，咁蔡子樂嘅最簡單嗰啲動作啊，其實個質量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你話黃明佳頭先點解可以攞到7、8分？其實佢都唔係好正經咁去打。咁啊，有啲出人意表嘅動作咧，令到阿蔡子樂咧應付唔到，咁啊俾佢攞到7、8分。但係如果你話講緊真係好正經簡單動作打入去咧，其實黃明佳係完全打唔到嘅。咁所以咧個比分都好明顯啊。咁啊15比7，蔡子樂勝出嘅。如果係要挑剔蔡子樂今場嘅表現，就係嗰啲落手係有啲猶豫啊，即係成日都唔着燈。即係我哋以前，因為我知道蔡子樂個教練啦，即係喺俱樂部，即係當然佢而家係體院嘅運動員啦，喺俱樂部嘅教練啊，何 Sir 成日都係，唉嗰啲落手又猶豫，全部都防晒㗎啦，成日落去刺又唔着燈。即係叫做甩劍掟又唔着燈，或者俾人哋延續。咁啊，只要其實佢落手係加翻啲我哋所謂叫狠勁啦，其實呢一場比賽真係一啲問題都冇。